姑娘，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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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姑娘。各位叔父，各位手足，各位兄弟，相信大家都有留意新聞㗎啦。盧溝橋事變爆發，北平都唔知幾時會淪陷。鴉片煙而家嘅價格比往時貴咗2倍有多。我今日叫齊晒大家嚟咧，就係想同大家宣佈一個重大嘅決定。由聽日開始，我哋東泰所有嘅鴉片煙館會全部即時關閉，直到我另行通知為止。喜姐啊，口服心服啊，五體投地啊！各位兄弟係咪啊？喜姐嘅預言冇錯啦啩？各位手足，呢個係一個非常痛苦嘅決定。不過喺而家咁嘅時勢，我哋要保存實力，一定要有好多錢喺手。所以受影響嘅兄弟，如果能夠轉行嘅咧，就轉行啦。如果真係轉唔到行，我都會安排翻你哋喺夜總會或者賭場嗰度做。碗飯就一定係細咗噶啦，但係我可以擔保，大家一定唔會冇飯食。各位手足，各位叔父啊，我哋嘅九姑娘叫你哋轉行啊，咁你哋真係要好好咁諗下咯。石叔啊，你有冇諗過轉咩行啊？返寫字樓都唔錯，咁你識唔識打字啊？嘿，咁啊梗係啦。你幫客打煙撲你係掂啫，叫你打字，煙鏟頭。你喺煙格嗰度做打手，10幾歲開始做到今日啦，咁霎時之間叫你轉行，真係濕滯。啊，你又轉咩行好呢？嗬？啊，打更都仲得，係嘛？大家可以放心，我阿爸係開煙格起家嘅，桐油情始終係裝桐油。只要事過一穩定翻，你哋唔好再聽佢喺度車天車地啦！你哋企喺我同阿喜姐後邊，一齊反佢台。大家聽住，煙格唔可以閂，唔可以冇飯食。煙格可以閂，唔可以冇飯食；煙格可以閂，唔可以冇飯食；煙格可以閂，唔可以冇飯食；煙格可以閂。我即係背叛東泰，即係背叛軍爺。唔可以背叛東泰。唔可以背叛軍爺嘅，唔可以背叛東泰，唔可以背叛軍爺，唔可以背叛東泰，唔可以背叛軍爺，唔可以背叛東泰，唔可以背叛軍爺，唔可以背叛東泰。收聲！頭先我嘅決定已經講得好清楚俾你哋聽，由聽日開始，一間煙格都唔可以開，邊個敢開，我就殺邊個。走。九妹啊，我哋班兄弟想護送你翻鄭家，翻到去之後。匿埋喺房唔好出嚟，東泰嘅事你唔好理。聽日所有嘅煙格亦都會照常營業。你咁，兄弟仲唔送阿九姑娘翻去？唔使驚喎，軍爺翻到嚟要追究咪追究我咯，要剁手剁腳咪剁我咯，要殺就殺我。啊！九姑娘，你想我哋護送你翻去？淨係逼你翻去啊！大鳳，唔好喐手喐腳啊！細聽佢講，等佢走。係。劉死，你個死差佬嚟做咩啊？我巡邏經過呢度，見到有人俾人挾持。我身為廣州市警備廳刑偵隊長，有責任制止。你個死窮鬼死差佬，你講！我呢個死窮鬼死差佬就係咁。呢度有邊個夠膽掂我呢個良好市民一條頭毛，我就一槍打瓜佢。我俾9條槍指住個頭嗰陣時，你仲着住開朗褲就係死窮鬼！你個死窮鬼死差佬，你買棺材唔知掟，同我飛咗佢咪放鬥緊！我哋呢度10幾個人，10幾條槍，你當佢幾粒子彈咋？我唔知你哋有幾多條槍。我就得翻幾粒子彈，有邊個想彈嘅就掂我呢個良好市民。開槍！開槍飛佢！有姑娘，
互送你出去。可以翻英文。有姑娘上車。好，唔該晒你通知我。大鳳，做人嘅嘢咧，真係唔可以武斷嘅。我啱收到消息，北平淪陷咗啦。我喺上海嗰陣，全世界嘅人都話啲蘿蔔頭唔會打北平，結果點啊？20幾日咋就淪陷咗啦。九妹講嘅嘢未必係錯㗎，噓聲殺埋落廣州有幾咁出奇啊？係呢啲冚唪唥都係斷估嚟嘅啫。我哋班手足話阿英雄叔啊已經運送緊批鴉片上嚟廣州，準備開煙館啦。我哋嘅江山啊，已經雙手斷送咗俾人啦。唔係我哋嘅江山，江山係阿哥打出嚟，將來流落俾佢啲仔女嘅。就算佢哋係行錯步棋，斷送咗江山，都係佢哋家爺仔乸嘅事。二哥，你講呢句説話，我真係好心淡啊！呢個江山，我哋都一份打翻嚟㗎。阿喜，你幾廿歲人啊，都仲唔化㗎？大鳳，你好彩啊！阿哥去咗上海，60歲人啦。如果佢40歲嗰年，你喺酒樓度惹埋班兄弟搞叛變，你死咗啦，仲企喺度牙斬斬。過2日我就翻上上海，我唔會將件事講俾阿哥聽，無謂刺激到佢。但係咧，我係真係希望你哋以和為貴，唔好再搞咩大頭佛出嚟。二哥唔可以同你哋冚得幾多鋪嘅啊！劉醒啊，你上次走咗，我坐咗喺呢度好耐。我成日諗，以後我嘅命運會係點咧？我會唔會過到關咧？我會唔會冇命咁行返咗間酒樓？而家知道晒結果啦，我冇穿冇爛咁行返出嚟，過晒關。但我真係冇諗過，我講嗰個藉口居然會變成真。北平淪陷咗啦，可能冇幾耐就到上海，唔知會唔會好快打到嚟我哋廣州咧？全世界都話唔會㗎，廣州近住香港啊嘛，香港英國佬㗎嘛，蘿蔔頭有幾多兵啫？幾時打得到嚟廣州啊？一人一啖口水都浸死佢哋啦！個世事往往就係咁，你話佢會，佢就唔會；你話佢唔會咧，佢就會。玩人㗎嘛！聖母保佑，千祈唔好俾呢個窩口講中。九姑娘，我聽講咧，好多有錢佬已經搞定腳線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？有㗎，啲蘿蔔頭嚟到關我鬼事啊！學你話齋。豬八戒照鏡，裏外不是人。喂，我走啦，我都要諗辦法，快啲帶黎華翻落嚟廣州。
我驚上海好快會淪陷。九姑娘，我諗你出入咧帶多2個保鏢傍住你好啲。尋日我喺酒樓度霎眼見到非凡哥揾咗人堆嗰度，你知佢癲狗嚟嘅，小心啲好。嗯，我知㗎啦。劉醒啊，唔該晒你。唔該我咩啊？棒棒棒！我呢個死窮鬼死差佬，偏偏就係要管呢件事，點啊？